亞比該的睿智與堅忍。我好中意講故仔啊！每次喺同福堂講道咧，就講一啲人物嘅故事。今日揀呢個人物叫做亞比該，識唔識啊 ？Abigail， 佢嘅名嘅意思叫做 My Father's Happiness， 我爸爸嘅開心果。我每堂都咁講噶啦。有女嘅爸爸舉手俾我睇下。唔係好多呢堂，唔知點解。有啊，係啊，開心係嘛？諗起個女亞比該就係咁啊，係佢爸爸嘅開心果，俊美、聰明俊美、秀外慧中、才貌兼備嘅一個女子。Eugenia Price 一個靈修學嘅作家，佢話最特別嘅係亞比該係一個擁有上帝安寧嘅女人啊！嘅意思係咩呢？即係話咧，周圍嘅世界好嘈嘅，但係咧佢個心裏邊都好靜嘅，明唔明啊？大家我哋通常就出邊嘅世界都好靜嘅，心裏邊好嘈嘅。亞比該係個好名嚟嘅，如果你生女，諗下呢個名。下邊個名唔好要，千祈唔好改，叫做拿八。你睇個名都唔好噶啦。呢個拿八咧喺出場嘅時候咁形容佢：在馬雲有一個人，他的產業在加密，大富戶3000隻綿羊，1000隻山羊，加密剪羊毛。點解會咁樣鋪排佢呢？通常聖經嘅鋪排都係有原因嘅。個鋪排就係代表佢重視自己係呢啲嘢，即係有咁多財產，幾咁巴閉，幾咁有錢，跟住先講佢嘅名。佢嘅名呢，同希伯來文嘅字根愚頑啊，好接近嘅發音 ，foolish and senseless， 愚蠢冇 sense。聖經亦都咁樣形容佢，話佢為人剛愎兇惡，性情兇暴，冇人敢與他說話。好惡噶，冇人敢行埋去噶。有冇見過啲咁嘅人啊？我都有見過噶，唔知你有冇？真係唔敢行埋去。呢度仲有一個好有趣嘅形容，佢話係一隻人樣啤啤。小朋友好中意，咩叫人樣啤啤？睇嗰張相，覺得邊個似拿八啊？邊個啊？左邊嗰個係咪人樣啤啤？仲有人寫咗首詩嚟到形容佢啊！佢話此人呢就行屍走肉，淨係識得要就唔識得俾，係造物嘅瑕疵同埋空白，冇人愛佢，都冇人多謝佢啊！所以千祈唔好改個仔係呢個名。下一個我哋熟悉嘅人物大衛，大衛喺呢一章聖經裏邊有咁樣形容佢，佢係平生冇做過咩錯事，俊美啦，英俊啦，眉清目秀，面色光紅，智慧係講佢說話合宜，耶和華與佢同在。呢三個人喺撒母耳記上25章相遇啦，係咩場景呢？俾你睇幅圖畫。原來嗰陣時大衛因為掃羅嫉妒佢，追捕佢，佢要四處流亡，然後有600個跟住大衛嘅人就匿喺山寨當中。雖然係逃亡啫，但係大衛呢個人真係幾好嘅，我覺得佢好有品嘅。佢都幫人哋咧看守人哋嘅田地，其中一個佢幫嘅咧就係拿八啊。咁啊，到大衛冇咩嘢食嘅時候，就問拿八：喂，你俾啲嘢我食啊？點知拿八唔單止拒絕，仲要出言侮辱大衛。呢度拿八瘦咗啲，唔知點解。手指指嗰個應該係佢啦嚇。好啦，有人咁樣形容咧，嗰個場景就係咧亞比該咧喺脾氣火爆嘅老公拿八同埋鄰人之間做和事佬。當佢聽到佢老公拒絕呢個大衛嘅時候，一定會虧負咗呢個掃羅所嫉妒嘅繼承人，知道嚴重嘅後果接踵而嚟啦，所以佢出手啦。大家如果有睇呢章嘅經文嘅話，有人話呢個時候嘅大衛呢係一個 weaker David 啊，軟弱嘅大衛。點解呢？俾你望一望。第一，佢嘅師傅撒母耳過身。我唔知你有冇師傅嘅，我都好中意我啲師傅嘅。如果我師傅過身，我都好難過。一來難過，二來逃亡啦，走緊難啊。所以 Eugene Peterson 話咧，大衛喺呢一章咧係爭啲變成掃羅咁兇殘嘅時候咧，
對攔路嘅人誅之為快，而軟弱嘅大衛就碰上咗堅強勇敢嘅亞比該開場。今日唔用 ABC， 用3個 H 去講我哋睇到嘅亞比該同埋喺佢身上可以學嘅功課。呢3個 H， 第一，見識持家 home； 第二，謙卑俯伏 humility； 第三，尊崇上主 honor。 第一 home， 見識持家。我哋好多時候以為等候上帝啊，等神工作，自己咩都唔使做。你睇翻亞比該唔係，我叫佢形容佢叫做火速籌劃啊。25章18節呢度話亞比該就急忙準備咗大量嘅食物，200個餅啦，2皮袋酒啦，5隻羊啦，54下嘅水子，100個葡萄餅，200個無花果餅啦。咁大衛跟隨佢有幾多人啊？睇下你有冇留意？幾多？600啊！啲解經家話應該咧夠食有餘啊。同埋對拿八嚟講，佢俾唔俾得起啊？呢啲嘢俾得起㗎。頭先如果你留意咧，佢有幾多隻羊啊？唔好講其他啲嘢。拿八有幾多隻羊啊？3000隻綿羊，唔係300隻，係啊，3000隻綿羊，1000隻山羊，加埋4000。呢度要佢幾多隻啊？5隻咋？佢俾得起有餘。所以亞比該咧就即刻送過去。佢有見識，識得籌劃。呢個女人持家有道。第二，真正嘅見識係點呢？大衛話：你和你的見識也當稱讚。呢個見識呢，我就特登查，因為我覺得女人最緊要有呢樣嘢。見識代表咩呢？ Good judgment， 好嘅判斷。Good sense， 有 sense 啊，簡單講有 common sense。第三 discretion， 當機立斷啊，謹慎去判斷。discernment， 洞察力。advice， 忠告。wisdom， 智慧。我哋有冇呢？亞比該有。亞比該知道聽邊個講嘢好重要啊！你知唔知啊？唔係個個都聽，佢知道聽邊個。拿八就邊個都唔聽。25章14、15節呢度話。有拿八的一個僕人告訴拿八的妻亞比該講，佢話大衛呢，由曠野打發使者嚟問我主啊，我主人就辱罵佢哋啊，但係嗰啲人其實對我哋好好噶，佢話我哋冇受過佢欺負啊等等。忠告，如果聽呢，有人話讓我們不至於犯罪。你有冇聽過人忠告啊？有冇人同你講忠告啊？我媽媽呢，生前呢，講過一句嘢，吩咐我，佢話女啊，你千祈唔好做一個咧冇人話得你嘅人，你明唔明啊？佢話你身邊一定要有1、2個人可以話你，你就會進步，呢個人就會改善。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其實有好幾重嘅。第一，我叫做嘴對嘴。咩叫嘴對嘴啊？嗱，我問你，你答我咯。你識答我，你答我好冇？食咗早餐未啊？食咗，我哋而家溝通緊㗎，嘴對嘴。第二，腦對腦，你對香港情況點睇啊？唔使答我。思想交流，腦對腦。第三，我今日唔係好開心啊，係啊，唔見咗銀包啊嚇。我譬如咁講，心底，心對心。仲有一重嘅喎，你可能唔知啊。腸對腸 ，guts to guts， 你成日遲到唔得噶，再遲到啦，冇得上嚟大敬拜噶啦咁。呢啲就係話人哋嘅不是，但係咧好多時候我哋都 guts to guts 嘅，唔識人第一次見到人就話：哇，你咁樣着衫冇士大佬啊！咁啊吉親人，唔適當嘅時間講唔適當嘅嘢，嗰啲叫吉人。唔係 guts to guts，guts to guts 係你同佢相熟，係嘛？你知道嗰個人關心你，你願意聽。我哋人生裏邊總要有1個到2個 guts to guts 嘅朋友。當然講需要有智慧，聽需要有智慧，但係最有智慧係砧墨
緘默有時，不聽有時。25章19、36節，我哋一齊讀1、2、3。對僕人說：你們前頭走，我隨着你們去。這事他卻沒有告訴丈夫拿八。亞比該到拿八那裏，見他在家裏設擺筵席，如同王的筵席。拿八快樂大醉。亞比該無論大小事都沒有告訴他，就等到次日早晨。呢兩節講亞比該聽到啲嘢，但係兩節有一個共同點係咩啊？冇話俾邊個聽啊？拿八聽。嗱，各位姊妹留意，呢個唔係叫你直接應用嘅，即係唔係話翻到去同老公講唔講得俾你聽啊？因為亞比該都係咁啊，唔係咁嘅意思。係因為呢，亞比該知道呢個老公呢，有啲嘢聽得，有啲嘢暫時唔好俾佢聽住，否則誤了大事。呢個就係緘默嘅意思。我哋女人最難學嘅就係緘默啊！姊妹同唔同意啊？我哋好多時候不忿就講啊，講俾阿 A 聽 ，A 話係咪咁嚴重啊？你又不忿就講俾阿 B 聽。所以我成日都喺聖經裏邊咧揾嗰啲咧好有智慧嘅婦女，或者啲 bad example。其中一個 bad example 咧就係記唔記得我講過一個人叫利亞啊？有啲岌頭啊，終於有人岌頭啊呢堂。利亞係一個醜嘅女人，佢嘅對頭咧就叫拉結，佢哋嘅老公就係雅各，記唔記得？失寵蒙愛的利亞。咁啊，拉結咧，佢有陣時弊就弊在咩咧？好多嘢衝口而出啊！當佢見到呢個利亞不斷生仔嘅時候，佢就同雅各講過：你俾我仔啦，唔係我死俾你睇啊！記唔記得呢句啊？瑪利亞就唔同啦。瑪利亞當天使報俾佢大喜嘅信息嘅時候咧，佢就會藏在心裏點啊？反覆思想，慢慢我叫論，慢慢叫諗。但係我哋好多時候藏在心裏就反反覆覆而不思想，咁呢個係最有問題嘅。我係做家長教育嘅，咁好多時候咧，呢啲家長咧最近咧係俾啲青春期嘅孩子咧覺得好煩惱。咁啊，成日走嚟問我可以點咧咁我有3句即係都幾好用嘅説話俾大家。即係如果你啲仔女嚟問你啊，有人問你，你唔知點答啊，可能會扯火啊。嗱，呢3句，第一句遲啲先至講，第二句等我諗下先，第3句如果佢聽英文嘅就 give me some time。記唔記得啊？第一句係咩話？遲啲先至講。第二句咧？等我諗下先。第3句咧 ？Give me some time。緘默係一種智慧嚟嘅。上帝有陣時好奇妙嘅，佢用好多唔同嘅人啦，教我咩叫緘默。當我預備緘默嘅時候，我就諗起我有一堂嘅課。你話啊，師母你教書嘅咩？係啊，我教咗創意寫作好多年㗎啦，10幾年㗎啦。嗰日咧，同一班小4、小5、小6嘅學生，我就擺咗個紙盒喺個課室嘅中間。我就話嗱，各位同學留意啦，而家咧羅老師會做樣嘢，咁你哋留意我做咩咯？咁你留意咯，我而家做俾你睇。OK， 做完啦。頭先喺呢件事上邊有幾多個主角啊？第一，我啦；第二咧，個盒啦；仲有冇第3啊？你哋咯。啊，敬拜隊實識嘅，聽第3次。我就叫啲同學討論啊。我討論我先啦。羅老師做啲咩啊？藐視個盒啦，睇唔順眼啦，踢一腳，跟住再踢幾腳啦。咁羅老師點解會踢一腳啊？你估小4、5、6點諗噶？佢失戀咯，俾男朋友拋棄咯，所以不忿咯，踢啦，自私啦，脾氣差啦，更年期啦，都識噶，你唔好話。好嚇，去到最尾咩？衰人咯，咁好中意噶。OK， 好啊，咁個盒咧，個盒
哎呀，好痛啊！我都唔識你啊，做咩無端端踢我？睇我唔順眼就可以踢我啊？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去一個家長講座，就叫啲家長試下扮個盒。有一個家長咁講，佢話：哎喲，終於有人肯睇到我踢我一腳。嗱，我唔知你聽到點，我聽到好難過，我好想去攬個家長一下。一定有啲嘢，點解會講啲咁嘅嘢？然後旁觀嘅有啲同學就話：啊，我哋唔好成日袖手旁觀啦，應該去救個盒啊，又或者應該攬下羅老師啊，可能佢有不可告人嘅苦衷咧，啊，幾好嘢。不過我今日想講嘅都唔係呢個，係講班裏邊有一個女仔，呢個女仔普通平凡，寫文唔係特別叻。佢第一堂上課吸引我注意嘅係因為佢攞住兩隻拐杖，原來佢跌斷咗隻右腳。我嘅班房喺4樓嘅，冇電梯，佢要趌下趌下趌上4樓。我見到佢同佢媽媽嚟上第一堂嘅時候，我就唔忍心，我就走過去同佢講：我話同學啊，不如羅老師調班房啦，去1樓啦，你冇咁辛苦㗎。咁你知唔知個女仔講咩啊？佢唔緊要，係我自己唔小心跌親。我日日返學都係咁爬4級樓梯嘅，4層樓梯，好冇嘢。佢媽媽話唔緊要，佢得㗎，就係一個咁嘅女仔。到第7堂，我擺咗呢個紙盒喺度，全班我叫你喺度討論羅老師嘅時候，佢係唯一一個唔出聲嘅。於是佢唔出聲，我就撩佢啦。你知啲老師最中意嘅，你唔出聲，問你。我話同學啊，你講啦，你覺得羅老師點解會踢個盒啊？咁旁邊就有人開聲咯，鬧佢啦，佢自私啊，衰人嚟嘅，羅老師衰人嚟嘅。呢個同學咬住嘴唇，2泡眼淚，唔講。我話點解你唔講？羅老師唔係咁嘅人，我唔可以講。坐低，我好感動，我真係好感動。點解我感動？因為我哋嘅社會而家唔係咁樣運作緊。我哋嘅社會係見到有個盒喺度，覺得唔順眼，你踢一腳，我踢多一腳。說不定我踩一腳 ，click 一個 like， 我哋冇嗰種抿嘴的沉默，所以我後來喺報紙寫咗篇文，我話我好多謝呢位小4嘅女孩子，佢提醒我一種我哋好少有嘅情操，叫做不願同流合污的沉默。大家明唔明？我將呢個故仔講咗俾我一位文人嘅朋友聽。呢個文人嘅朋友佢話係啊，佢因為認識你，知道你唔係單憑你做一樣嘢就判斷你。呢個女仔好有智慧，不願同流合污的沉默。但願我哋都被提醒，唔好輕易去踩啊，去 click， 去 like。第2，謙卑俯伏。我哋睇下，其實大衛發脾氣咧都有原因嘅。25章6、7、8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冇？1、2、3，要對那富戶如此說：願你平安，願你家平安。願你一切所有的都平安。現在我聽說有人為你剪羊毛，你的牧人在迦密的時候和我們在一處，我們沒有欺負他們，他們也未曾失落什麼。可以問你的僕人，他們必告訴你。所以願我的僕人在你眼前蒙恩，因為是在好日子來的。求你隨手取點賜予僕人和你兒子大衛。
大衛吩咐佢嘅僕人同拿八講嘢係相當有誠意同埋客氣嘅。第一，佢祝福佢平安。我哋通常祝福人平安就會同人講咩啊？耶穌愛你啊，耶穌祝福你咁咪得噶啦嘛，係咪？但係佢呢度點講？願你平安，然後點啊？願你家平安，仲有咩啊？願你一切所有的都平安。好有心噶，大家明唔明啊？佢唔係咧 hea 下講下，係衷心咁祝福拿八嘅。呢度話我哋冇蝦到佢，他們也未曾失落什麼，即係保護佢免於俾人盜竊。然後佢要嘅嘢多唔多啊？佢向拿八要嘅嘢多唔多啊？唔多噶，叫做隨手咩啊？取點啊！即係你求其拿啲俾我啦，我都夠噶啦。然後佢話係你兒子大衛謙稱自己。但係當大衛咁樣懇求嘅時候，拿八問都冇問咁多，佢就咁樣回應啦。拿八嘅反應，下一章我哋睇下。佢話大衛係乜水啊？耶西嘅兒子係邊個啊？咁跟住仲講咩啊？近來背逆主人奔逃的僕人甚多。呢個意思係咩？佢唔單止唔覺得大衛係上帝嘅受膏者，佢仲當佢係邊個呢？用一個現代嘅 term 講俾你聽，你就明噶啦。飛鵝山嗰啲綁匪啊，係嘛？即係佢覺得佢係賊嚟嘅，綁匪嚟嘅，背叛噶。然後11節，我哋讀一讀啊，1、2、3。我豈可將飲食和為我剪羊毛人所宰的肉，給我不知道哪裏來的人呢？呢度下邊係原文希伯來文啊！我豈可將我的飲、我的食、我剪羊毛、我的肉，給我不知道從哪裏來的人？總共有6個咩？我。當一個人心裏邊沒有上帝嘅時候，只有一個字係咩呢？我。你留意下嚇，如果嗰個人不停咁講我，為佢祈禱啊嚇，大衛火都嚟啦。點解啊？學我哋廣東人有句叫做反轉豬肚咩啊？當係乜？明明對你好，明明幫你保護你嘅田地，居然你咁樣講，所以大衛好嬲啊！呢度話大衛帶咗幾多人去啊？400人。我查唔到底拿八屋企有幾多人，睇怕冇400人，係咪？佢綽綽有餘嘅殺拿八焉用400人啊！所以人話大衛好嬲，烈怒之下，佢終於要做一啲可能令佢一世後悔嘅嘢。有個解經家咁講，佢話拿八嘅野蠻呢，就引發咗大衛內心嘅野蠻出嚟啦。我有個間友，佢成日講啲好智慧嘅説話。佢有陣時同我講，佢話：乃萱啊，你要小心，一個人呢有2面嘅，一面呢就係天使，一面就係魔鬼。今日你見我好人好姐，我嘅天使就同你個天使 hello 咁係嘛嚇？冇人同我 hello 嘅 hello。但係如果我脾氣差咧，點啊？我魔鬼就出嚟周圍搞噶啦。我魔鬼就會挑釁你嘅魔鬼啦。我哋睇下亞比該點樣化解大衛嘅怒氣啊！25章23、24、25節，我哋一齊讀一讀，1、2、3。亞比該見大衛，便急忙俯伏在大衛的腳前，說：我主啊，願這罪歸我。求你用婢女向你進言，更求你聽婢女的話。我主不要你這壞人拿八，他的性情與他的名相稱，他名叫拿八，就是愚頑的意思。他為人果然愚頑，但我主所打發的僕人婢女並沒有看見。亞比該用嘅係有3樣嘅嘢。第一，呢度講佢臉伏於地叩拜。不過我好想講下，如果你睇翻嗰段嘅經文呢，其實先行嘅係佢嘅禮物，佢嗰啲糧餉，跟住係佢嗰班僕人都唔少嘅。
如果你睇電影，你想象啊，哇！即係有班人拎住啲禮物，跟住有一隊僕人拎行嘅話，你梗係以為後邊呢係一個咧好巴閉嘅人，哇！所以咁大陣仗，點知後邊出現嘅係臉伏於地叩拜嘅亞比該，係咪好震撼？即係大衛明明哇好嬲啊！呢班人做咩呢？咁，然後班人散開，亞比該趴咗喺地下。聖經形容呢個時候嘅亞比該呢，應該係 Eugene Peterson 啊。佢話係沒有自己，只有上帝。佢就做一個卑微嘅人，見到尊貴嘅人，俯伏在地。第二，佢俯伏喺大衛腳前，佢話咩啊？佢話我主啊，願這罪歸我。嗰個罪係咩？你所打發嘅僕人，我睇唔見，所以發生咁嘅嘢，入晒邊個數啊？自己數。但係第三，好得意噶，佢點樣講佢老公啊？壞人拿八，嗱，佢又冇遮掩噶噃，佢又唔講大話噶，佢性情同佢嘅名啊，佢真係愚頑噶。亞比該嘅機靈轉移咗大衛嘅盛怒啊，係咪好好？好多人最近都問我好容易扯火啊，點處理呢？咁啊，有好多時扯火呢係莫名其妙嘅。我舉個例俾你聽。有一次，我就同何牧師呢喺個商場度落 escalator， 咁喺呢度下邊呢就有對夫婦上嚟，嗰個男人呢就擘大對眼望住我哋呢邊喎。咁我呢好好禮貌，我通常喺街度見到有啲人好似認得我呢，我都擘大對眼對佢微笑嘅。咁我又擘大對眼笑，又跟住見到佢你咁我就問我係你咁我咁啊，又佢就喺個 escalator， 我落佢上，指住我講咩？你冇扣樓？我好驚扣樓啊！邊度冇扣樓？我然後我冇扣樓，係咁跟住一路不停咁指住我鬧，你冇扣樓，你冇扣樓，你冇扣樓，咁一路另一面都鬧我。咁我跟住就問何牧師啦：你識佢㗎？唔識，我都唔識。同福㗎，睇怕都唔係，唔會咁㗎。咁佢點解鬧咧？冇原因嘅，你明唔明啊？我唯一諗到嘅原因就係佢嘅人生裏邊俾一啲冇扣樓嘅女人咧，即係侮辱過。咁所以佢對於一啲冇扣樓嘅女人咧，有種極度嘅憎惡，就係咁嘅啫。我就唔覺意嗨咗埋去啊！咁然後就俾佢啪啪啪咁啊揈一輪。嗱，我好中意呢個比喻嘅，叫你冇扣樓㗎嚇。我哋人生咧，成日都會遇到啲咁嘅人，佢未必鬧你冇扣樓，但係你唔覺意嗨咗埋去，你突然之間覺得哇，你做咩咁嬲啊？我都冇得罪你，係咪啊？唔緊要嘅，你記住呢個你冇扣樓啦。佢係路人甲嚟嘅啫。有個弟兄咧就話：師母，你應該同佢講，我有扣樓咁啊！我趕唔切啊嘛。嗱，呢啲一笑自知有嘅，唔關我哋事。但係有啲嘢關我哋事嘅，有啲嘢係我哋有陣時咧睇得唔係好清楚啊，而會發生嘅。咩叫唔清楚咧？就係我哋在乎嘅嘢，其實唔應該我哋在乎嘅。咁然後人哋又鬧我哋點解在乎，又剝奪咗，咁我哋會嬲啊！你有冇經歷過咧？即係唔知自己係邊個，唔知自己係唔係應該做啲嘢，我哋去做。舉個例，我有個家姐羅乃新，好多人都識彈鋼琴嘅，所以我信咗耶穌之後咧，無啦啦就俾人捉咗去做司琴。咁我識唔識彈琴咧？都識嘅。但係咧，我好羨慕人哋嗰啲行雲流水，我啲叫做爬樓梯，爬好辛苦。同福堂嘅弟兄姊妹好好嘅，喺教會初期咧，知道我司琴咧就會行埋嚟，哎呀，師母為你祈禱啊咁，幾好。但係亦都有啲咧，即係唔係呢間教會底度啦嚇，一聽到嚇你司琴啊，哎呀咁啊，真係好似好不幸咁啊。好，我都會努力。當時我都依然做司琴，兩個原因：第一，你冇人做揾我做；第二，你覺得我做唔到，我就偏要做。我要證明俾你睇，我做到，
好辛苦嘅，好辛苦。當然另外一個尷尬係咩呢？係我好細個啦，就係我家姐嘅書童。我家姐喺大會堂彈音樂會嘅時候，我就負責幫佢拎琴書同埋揭琴書嘅。咁啊點樣揭咧？有陣時唔知佢彈得咁快咁點樣？咁我家姐就話：我岌頭咁，你嚟揭啦。但係有一日佢唔知點解硬係岌頭啊！我就揭到好多頁，俾家姐鬧，做咩揭咁多啊咁。咁當然最難唔係呢啲啊，係到佢被 encore 啦，佢就稱埋我出去喎。咁 encore 即係謝幕啦，係咪？咁啲人就如雷掌聲啊！咁我家姐就鞠躬啦。我問過佢啊，我話家姐啊，咁你鞠躬，我鞠唔鞠躬啊？咁佢話你自己諗下啦咁。其實我冇啊，我唔敢鞠躬，因為我只係負責揭琴書啫嘛。咁我就翹埋隻手睇住佢，鞠躬。隨住信耶穌，隨住我聽到一啲嘅教導話，上帝俾每個人有唔同嘅恩賜，唔好強求。唔好擺錯自己嘅位置。我開始唔彈唔做司琴，係你哋嘅福氣嚟嘅，你應該未聽過。有一日有個機構居然就有個咁嘅安排，揾羅乃新彈琴，揾羅乃軒講道。我應承咗。喺講道之先，佢打俾我，佢話：你可唔可以幫你家姐揭琴書啊？揭唔揭啊？揭。嗰日我家姐彈琴先，我幫佢揭完琴書，又 encore 啦。我突然之間揾到我位置啊！我由個台度嘣一聲去咗下邊，我拍手，我同觀眾一齊拍手，因為我知我自己嘅位置。然後到我講到，我先上翻台，我家姐落咗台。一個人最重要知定啊！你要知自己嘅位置，知道嘅時候，我哋安然，我哋免咗好多不必要嘅憤怒、不必要嘅輕視、不必要嘅不甘。謙卑、俯伏，上帝有分數，我哋願唔願意聽呢？第三，尊崇上主 honor。喺亞比該同大衛嘅對話裏邊，佢有8次提到耶和華立約神嘅名，9次尊稱大衛做我主啊！呢度我哋用啟應嘅方式讀一讀亞比該點樣去尊敬或者勸服大衛啊！26節我讀先，我主啊，耶和華既然阻止你親手報仇，取流血的罪，所以我指着永生的耶和華，又敢在你面前起誓說，願你的仇敵和謀害你的人都像拿八一樣。求你饒恕婢女的罪過，耶和華必為我主建立堅固的家，因我主為耶和華爭戰，並且在你平生的日子查不出有什麼過來。我主現在若不親手報仇，流無辜人的血，到了耶和華照所應許你的話賜福與你，立你作以色列的王，那時我主必不至心裏不安，覺得良心有愧。耶和華賜福與我主的時候，求你紀念婢女。亞比該提醒翻大衛，我覺得都係提醒翻我哋有3樣嘢。第一，上帝會攔阻。呢度話我主啊，耶和華既然阻止你親手報仇取流血嘅罪，上帝如果嗰啲嘢唔啱佢嘅心意，佢會攔阻，會 say no 嘅。有冇經歷過？有啊，我都經歷過。喺沙士嘅時間呢，我哋有4個月咧冇收入，因為我哋講親子教育，亦都冇啲咁嘅講座。到解除咗疫埠嘅時候，我第一個出去講 talk。收 cash 啊，好開心啊！可能有糧出啊咁。翻到去擺好喺我嘅 office。第2日接到我同工嘅電話，師母啊，我哋俾人爆格啊！所有櫃桶錢乜都冇晒。我當時翻到去都有啲嬲嘅，咁我就同同工講：
印一紮字條擺晒喺所有櫃桶，個字條寫住咩？不可偷竊，耶和華必追討。我諗住嚇佢嘛，點知我拍檔話唔好啦。佢話呢啲人偷我哋嘅錢，可能係比我哋更加需要呢一筆錢。我哋為佢祝福，為仇敵祝福祈禱。於是嗰日我哋幾個人就為佢祝福。我哋話主啊，求你聽我哋嘅祈禱，我哋祝福佢。第二日我居然收到一筆嘅奉獻。上帝感動有人俾奉獻我哋，冇人知我哋發生呢啲嘢㗎，係遠遠蓋過我哋失去嘅嗰筆錢。係咪好真實？上帝會攔阻。第二，上帝會建立。呢度話耶和華必為我主建立堅固嘅家，因我主為耶和華爭戰。喺呢度好想將呢句送俾每一個服侍嘅弟兄姊妹。我哋出嚟為耶和華爭戰，好 tough 嘅嗰場嘅爭戰。不過係咩啊？耶和華會堅立我哋嘅屋企，我哋嘅後房，上帝會睇住，上帝有分數。第三，上帝會保護。呢度我哋睇翻經文，你睇到亞比該好識講嘢嘅。佢點樣勸大衛呢？佢話：第一，大衛你睇下，你平生嘅日子查不出有什麼過錯，即係話大衛你不嬲嘅 track record 都係好好嘅，係嘛？冇錯嘅，操行都夾家噶啦嚇。你要 keep 住呢個 record 啊，一張好嘅成績表啊。第二樣嘢，佢特別提到佢話你喺上帝嗰度蒙保護。你仇敵嘅性命，耶和華必拋去如咩？用機弦甩石。大衛好一聽就明噶啦，你哋明唔明啊？機弦甩石係大衛最初出道仲未成名之前，第一戰打歌利亞就係機弦甩石，用石頭戰勝歌利亞。亞比該提醒大衛莫忘最初信耶穌嘅時候嗰個愛。你唔好忘記上帝係點樣幫你嘅，所以上帝會繼續保護你啊！你唔使驚。Eugene Peterson 詮釋亞比該嘅說話，佢係咁樣講嘅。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1、2、3，請大衛記得你的身份，記得是神膏立你，請你記得神的憐憫，不要為此小事爭辯，而要為神的事爭戰。你的工作不是報仇，報仇是上帝工作，而你不是上帝，好唔好啊？我哋可能喺啲處境，我哋好想做啲嘢嘅，以牙還牙嘅。但係呢度話報仇係邊個工作啊？上帝。而我哋呢，不是上帝，我哋唔好爬佢頭。大衛憤怒平息咗，亞比該嘅結局係點？我哋又望一望啊！結果拿八死咗啊，知唔知啊？佢原來走醒之後，第二日亞比該話俾佢聽，佢嚇到魂不附體，10日之後耶和華擊打佢，唔知點解死咗。亞比該結果嫁咗大衛，生咗個仔叫基利亞。基利亞嘅意思係咩呢？神是我的審判。我成日都覺得亞比該心裏邊呢，係有一個信念，就係無論發生咩都好，邊個係我嘅審判啊？上帝。上帝係上帝，公道係喺佢嗰度，唔需要自己出手嘅。喺今日嘅故事裏邊有3個人物，一個係亞比該喺呢邊，一個係拿八喺呢度，大衛我形容佢喺中間。我覺得我哋嘅屬靈歷程呢，可能3個都試過。拿八係點呢？如果你發覺到呢，好多嘅情況淨係得你講，冇人敢同你講嘢呢，睇怕你拿八指數相當高啦。咁你要反省下。大衛呢嘅處境就係你有啲嘢可能撩緊你，你好猛，你好想自己出手嘅，點呢？咁有啲你覺得唔係，我係亞比該最好啦。
如果你係亞比該，唔該你去揾拿八，同埋揾埋大衛，係嘛？我哋係亞比該有咁嘅責任。不過無論亞比該也好，拿八也好，大衛也好，我覺得我哋最重要係我哋心裏邊有信念啊！以下呢節經文我好中意嘅，係呢幾個月好鼓勵到我成日心裏邊都默念嘅。如果你相信呢節經文，你同我大聲朗讀3次好唔好？嗱，第一次，1、2、3。我若不信在活人之地得見耶和華的恩惠，就早已喪膽了。第二次，我若不信在活人之地得見耶和華的恩惠，就早已喪膽了。第三次，我若不信在活人之地得見耶和華的恩惠，就早已喪膽了。好唔好啊？我哋嘅社會好多嘅嘢，我哋嘅生活好多嘅嘢令我哋會膽戰心驚，會頹晒嘅。但係呢度話活人之地，即係邊度啊？香港係咪活人之地啊？係啊。呢度係咪活人之地啊？係啊。我哋可以見到咩啊？耶和華的恩惠。我跟住要同你講，我喺呢度見到耶和華嘅恩惠嘅故仔。我喺 Facebook 寫一個專頁，可能好多人都知。但係過去2年幾，有一個人一路纏繞住我。佢有啲幻想，佢覺得我係佢媽媽。於是佢有好多古仔，唔知點樣生咗佢啊，又唔知點樣同佢去做過啲咩嘢。喺我 Facebook 嘅 message 啦，喺我嘅電郵啦，都經常出現嘅。起初不以為然，因為覺得都冇乜所謂，我唔答佢，可能佢就冇咩幻想啦。點知佢揾我 Facebook 一啲朋友啊，即係梗係唔係大家啦，一啲唔係好識我嘅人，然後就話俾佢聽，我有呢個女啊，我 office 就接到電話啦，就話師母啊，有人話你點解唔認呢個女啊咁啊？咁點好咧？咁我問律師啊，律師話你又唔可以講佢點點點嘅，咁我只能夠喺 Facebook 就出咗個聲明，就話我有一個老公叫做何志迪牧師，然後我有一個女啊叫做咩名，係咁多啦。佢喺外地嘅，舊年翻咗嚟揾我，嚟過同福㗎，不過大家冇相遇，咁我又不以為然啦。咁但係點知今年咧，佢好早就講啦 ，I want to see you, 媽咪。佢話會翻嚟個半月，2月1號翻到3月中，我一定要見到你。咁我又擔心，因為我唔識佢 ，Facebook 咁大，人海咁廣，佢係咩人？佢到底點嘅咧？佢會點咧？咁我同我啲同工其實都好後生嘅，有啲驚啊。師母啊，咁點啊咁？咁我又問過啲即係警察方面嘅人，我話可唔可以即係揾人保護？佢唔得啊，要佢對你造成某種程度嘅傷害先得。我話咩傷害？譬如淋下強水啊咁。咁我知唔得啦嚇，唔得。咁所以我做咗啲好愚蠢嘅嘢嚇，我就買咗頂假嘅長頭髮，同埋一個黑眼鏡嚇。咁我嗰日同我同工傾完之後，我都係諗住咁部署，因為我哋得一個門口走嘅啫，所以我就扮我唔係我嚇，即係扮我發晒癲咁走嚇。咁即係我都做緊啲嘢啦。咁啊到1月31號朝頭早，佢幾多號翻啊？記唔記得？2月1號，1月31號朝頭早，我又祈禱，我話主啊，呢件嘢咧2年幾啊，又困擾到我同工，我真係唔知點啊！求你幫我解決問題啦咁。啊點知裏邊有個聲音話呢個唔係問題嚟，唔係用解決嘅。我話咁點啊？你要對佢有愛。哇咁即係點祈禱咧？主啊，求你俾我認識到佢屋企嘅一啲人，或者識佢嘅人，以至到我可以俾佢屋企嘅人知道，關心佢，可能帶佢去睇醫生。然後你為我解決呢件事啦。阿門。1月31號朝頭早，我係咁樣祈禱。嗰日係禮拜6，翻到嚟同福都要有部署㗎，係咪？我就入咗 SV room， 咁啊叫咗班司事啊，着黑色衫嗰啲高大威猛嗰啲啊，
然後我就話有個咁嘅人啊，佢就會圍住牧師叫佢爹哋噶啦，咁你哋小心喎。咁如果你見到我咧，有人圍住我咧，我同你打個眼色，你都要埋你咯噃咁。咁突然之間有個路過嘅同工坐喺度聽，佢就舉手問我佢叫乜名啊？咁我就噏咗，梗係唔講得俾你聽。咁然後我話佢通常用呢個名啊，佢話真名嚟㗎，真係有呢個人。我話你又知？佢話係啊，我識佢㗎。我話你點識佢啊？佢係我親戚嚟㗎。大家覺唔覺得好驚訝？茫茫人海，個 Facebook 咁大，個世界咁大，佢咁啱路過嗰幾分鐘坐低聽我講，佢話係佢親戚，真嘅係真係佢親戚嚟嘅。後來聯絡上，我知道佢比佢知道我可能清楚。我好記得嗰日嘅崇拜，我喺呢度。嗰日崇拜邊個講道啊？何牧師啊，佢講咩題目啊？在神凡事都能。我一敬拜我就喊，我係流住感恩嘅淚。我話耶穌你真係好，你真係好，你讓我除去我心裏邊嘅驚恐、喪膽、疑慮。你真係有分數，你真係知道，你真係喺度。